大家好，我係潘主任。每日放工返到屋企，你第一句問仔女嘅係咩？係咪做完功課未啊？呢句說話往往就係全晚爭拗嘅導火線。我喺30年嘅教育實踐入面發現，家長越催，仔女大腦嘅防禦機制就越強，最後變成一種消極對抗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點樣用 BBL 同埋 IAI 嘅智慧，將功課戰場變返做學習嘅空間。第一，係建立自主選擇權。冇人中意被命令，小朋友都一樣。與其講即刻去寫字，不如俾個框架佢揀。你想先做最難嘅數學，定係先做最輕鬆嘅抄寫？或者你想休息10分鐘先開始，定係而家開始，早啲做完可以多啲時間玩？當仔女覺得有份揀，佢哋嘅抗拒感會大幅下降。第二，係善用大腦嘅黃金時段。腦科學研究話俾我哋聽，大腦集中力通常維持20到30分鐘，就需要一個 brain break。與其強迫佢坐定2個鐘，不如試下分段制，做25分鐘，起身飲啖水，伸展下。呢幾分鐘唔係浪費時間，而係幫大腦重新充電，保持高效率。第三，係重新定義功課嘅意義。功課係用嚟檢視學習，唔係用嚟交差。如果仔女遇到困難，請試下企喺佢哋嘅位置觀察，佢係懶，定係因為唔適宜感到挫敗？當你由一個監工變做一個同行者，陪佢一齊面對難題，屋企嘅火藥味自然會減少。下集實戰3招。下次你想開口催促之前，請試下諗一諗，你想要嘅係一份完美嘅功課，定係一個愛學習、有自主能力嘅孩子？我係潘主任，我哋一齊用理解伴孩子成長。我哋下次見。